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花探啊。咁降臨唔知命係乜嘅，總之係一大紮降臨啦，係咁就由下邊開始打，因為上邊搞夠氣，本身係上邊開始打嘅，但係唔夠氣咁啊，下邊打下先啦，係冇咁多石啊。咁啊，哎呀，我啲快啲嘅方法拆咧，我不如打第二關先啦。係我想打呢關先，呢關。唔好咁樣啦，咁樣啊，我想用呢隻，因為買入場啦，冇刀神，冇木冇暗咁，即係有火啦，一定係啦，啱啊，火水光嘅，咁仲有佢點5倍回，即係兩隻夾埋係有成好高回，點2.25回，咁都好好啊，咁仲加埋呢個天降都唔錯嘅，咁所以呢對嘢 OK 噶啦，真係，咁但係加彈方面就唔咁快諗落去啦，因為我都驚俾錯，因為佢遲啲有得夠進咁樣，唔知邊啲再夠進，所以都要睇睇情況先再決定俾加彈。但係如果話真係啲夠進都冇乜嘢嘅話，咁其實濕婆俾297係可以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加特喇叭方面就其實唔需要為到 OK 嘅，真係佢招技係太勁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所以收皮啦，招技都係第3隻眼啊嘛，就叫第3隻眼，唔知叫咩啦係。佢之前叫第3隻眼啦，而家唔知叫乜嘢眼啦，第3隻屎眼咁樣。OK， 咁啊，係啦，咁樣轉啦，咁主要轉夠6 combo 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關要轉6 combo 並唔係難事啊，係啊，咁仲有一大堆嘅天降添，所以其實你用其實用咩隊都好易過嘅，咁主要都係過一次俾大家睇睇咁解啫，係啊。咁呢度成個又咁樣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數翻開去又 OK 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間 two A 啦，係啊，咁唔係太難嘅啫，係嘛，要轉6 combo 係。咁其實呢條片咧，主要咧就唔係呢度噶啦。最到後邊嗰半 part，後邊嗰半 part 做咩咧？一陣你就知。而家冷爽，咁呢度咧就風女啦，係都係雙間 two A， 我唔知做乜嘢，係啦，咁啊一個玩啲，仲要唔夠 combo 喎 ，what the fuck， 應該夠打，直接秒殺，太過輕鬆了。咁神王飛咧。我會打嘅，咁而家打埋佢啦，打埋佢就入最重要個拍啦嚇，用親友啦，親友都冇乜，記得同飛就快打，打完咁就算啦，係咪先？係嘛 ？OK， 嚟個勾轉嘅，咁樣嘣嘣嘣嘣嘣嘣嘣頂佢快一步唔死嘅，咁啊好，咁啊非常之簡單啫。咁啊，講下今日重點係咩啦？呢條片就係呢個友情抽正，友情嘅呢個根號有新嘢啊嘛，有新嘢梗係要抽噶啦，係啦。咁唔抽點得咧？仲要友情抽喎。咁有機會出金蛋嘅，即係5星定唔知6星啊物體嘅，希望中啦。雖然都冇乜用嘅，對我嚟講的話，好似或者就係啦，係啦。應該聽得明我講呢個嗬，唔會好深嘅啫呢啲嘢，係嘛？咁就嗱聲都係等佢過啫。你過完啊，大家開心啊，係咪先？快手，打完啊到抽蛋就睇人抽蛋最開心。好啦 ，very good。OK，no problem 啦，要贏，睇下先，輕鬆秒過，絕對唔係問題。呢度整個瓦裂佢嘆啦，咁佢應該死噶啦。哇！哎呀，水珠都轉唔到啊，轉到真係好靚。成版豬到靚，其實本身，但係轉得唔好，冇計啦，吹咩？咁樣就輕鬆過啫，真係超級無敵極度輕鬆。呢隻嘢就開個，哇！頂下得個幾粒珠啊！好啦，唔知秒唔秒殺到佢咧？希望得啦，但係真係轉得有點唔夠嘅，我自己都覺得。風女吧，哇！呢隻方女有少問題啊！看車而家嚟講，做乜嘢 ？OK， 慢慢嚟咁啊，其實實贏噶啦。咁啊，不過因為拖耐啲條片啫，係咪先？冇問題嘅呢啲嘢，最中意拖嘢噶啦我。抌時間我強項啊。OK， 慢慢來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咁呢度唔好用技殺啦，留翻一個方女啦，因為驚一個方女唔夠殺。
始終呢啲嘢好難講啦。係先開夠2個一定夠。OK， 波非常好啦。係啦，咁啊最尾啊射一射紅路先，咁啊開心下，然之後開龍女3成 very good。啱啦，咁樣 OK， 2個畫列，下邊仲有幾粒？加少天降咁樣。OK， 係啦，到最緊張嘅時刻啦，就操彈啊！哦，友情抽，根號 fast 嘅友情抽，好似係就係加埋其他佢公司整嘅 game 一齊係嘛？好似係。咁啊嚟啦，10連抽 ，wish， 哇條龍又係嗰啲嘅，有冇金？有一隻顏，冇金屌，應該全部都新嘢嚟㗎，正常嚟講。我冇記錯，好似有得升水盾嘅，其中一隻，我都要升水盾，或者成5倍㗎量，唉唔知咩嚟。呂布多 X， 哦銀彈就係呂布嗰扎，呢隻咧，呢隻木心傳木，唔記得咗咩啊？哦黃狼英雄，又新嘢，係俾啲啱我嘅嘢嚟好冇？你唔 X 知咩嘅嚟嘅 ？OK 有3隻新嘢，再抽10連抽，抽晒佢啦，一定係一人哋有停點啊！而家呢啲係整個金蛋嚟睇睇，幾好啊！海星，哇呢隻咩啊？咁 X 大隻嘅，2槍手雙擊夾埋走啦。哦又有新嘢，呢隻係走。廢再10抽，哇都好嘥友情點下喎。有金蛋，正，睇咩嚟？看抄，粗口都想講埋出嚟。啊屌，豬腳啦，光豬腳啦，走，冇新嘢，整呢個就係個金蛋，7抽，整個金蛋嚟睇睇，好冇？又有金蛋，有公主踢嗰隻，新嘢金蛋 ，What's it？ 一槍受攻擊嘅水超猛反擊，跟住隔1槍升爆7槍，都好啦，有新嘢係咪先？咁啊總結下今次嘅抽人啊，40幾抽，仲呢啲啦。咁我滿意嘅有1隻新嘢，同埋有光珠角，係啊。咁仲有呢幾隻3隻，有3隻又可以升技咁樣，OK 嘅，我滿意嘅係啦。咁呢條片就咁多啦，咁啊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